2025年10月18號，幽靈車會輕量組計時賽啊！而家呢個係未係決賽，預決賽係咪預決賽？好似係預決賽。第一啊，暫時都係傑少、飛哥、興哥、軒仔、豪傑、希朗，跟住樂希、晴月、阿漢哥、樂少、思聰、阿文、賢仔、思豪，最尾嗰個應該係阿 Winnie 啊，唔知係咪女車手啦嚇。咁啊嚟緊翻嚟呢個領航車就會入 pit 噶啦，咁就開始賽事噶啦。阿女車手慢慢喺度學習緊啊，今場賽事可能好勁咧佢。希望係跟到呢班車手玩都好勁噶啦。頭嗰幾個都老屎忽，今日好似有啲老將跌咗落後邊喎。阿思聰、思豪啊，啊，啲老將啊，阿樂少都好似跌咗喺後邊喎。好啦，翻嚟啦，準備開始啦，起步啦。阿女將離車群比較遠啊，下次要跟貼啲啊。好啦，準備起步。起步啊，傑少，跟住傑少繼續帶頭，暫時傑少帶頭，阿飛哥好似喺第3，興哥而家跌咗落第6，繼續都係傑少帶頭啊！暫時都仲未有人威脅到阿傑少。第2名咧應該係邊個咧？係咪軒仔咧？第2名應該可能係啊。阿興哥追唔到上頭段嗰度啊，興哥變咗喺第2車群嘅頭車，咁啊頭5車仲係爭緊㗎，頭5車。頭車應該俾人過啦，爭啲。應該係軒仔啊，軒仔爭少少啊，過唔到頭車，反為跌咗落第3而家。係咪有一個係思聰嚟嘅咧？而家第2名嗰個咧一路喺度俾緊壓力阿傑少啊！頭5車仲係爭緊啊！頭5車都仲係射程範圍，反為興哥嗰度咧就開始追翻貼啲啦。原來傑少眨下眼冇睇到，俾人過咗咯。原來傑少已經俾人過咗咯，傑少落咗第2喎。頭車呢個係咯。興哥跌咗落第6添啊，第7啦，興哥啱啱跌咗1級啊又。
而家頭車拉開咗距離㗎啦，跟住二車結少，三車軒仔。阿樂去咗邊？阿樂少，哇！頭車拉到咁遠嘅，48.3啊！最快圈速48.3，有48.1喎。啱啱四車有個碰撞，跟住跌咗落第5位。而家2、3、4、5、6、7都拉得好近啦。咁啊，頭車之內飛先就唔使理佢住啦。頭車可以唔使理啦，頭車應該冇人威脅到佢嘅。而家係後邊嘅。哇！睇嚟都好緊湊喎，由第2名打後嗰度都啲車都好平分喎。第2到第8、第9啊！而家呢個傑少真係拉咗條龍出嚟咯，左鳩住晒。唉，真係。咁後邊就傑少咯嚇，帶慢晒節奏呢個傑少。好嘢啊！51號啱啱做咗個 best lap， 而家第5上咗第4啊，啱啱51號。好似有啲意外喎，窒一窒機嘅。再打埋樂少唔得，所以擺落興哥度。而家樂少對阿八達會。阿傑少又俾多時間，傑少帶開咗啦，又唔好理佢住啦。跟住傑少喺後邊3、4調個位，阿興哥做唔做到嘢咧？興哥呢度直接氣流唔得，過唔到。阿興哥後邊嗰個應該樂少。樂少收咗皮喎，甩鏈啦應該睇個款，擺埋咗一邊啦。哦，呢度哎呀，4車又心急啊，4車撞3車，跟住俾阿興哥打咗荷包。阿興哥而家追緊3車啦，有冇機會過埋咧？興哥，如果過埋就追上阿傑少路啦。仲有4個圈啊！仲有4個圈，興哥有冇機會追上阿傑少度咧？想做嘢啦，興哥唔得，試位唔得，跟住先，再嚟撞3彎，衝落嚟，靠速度，過到，3啲平排入，哎呀炒大鑊啊！興哥擺咗落去啊，但係佢嘅對手擺唔到啊，邊咗啊，跟住後邊炒埋咗，後邊應該係阿思豪炒埋咗嗰個事故車度啦，咁就冇啦，應該係阿飛哥嚟，阿飛哥係俾興哥搞低咗，唉！
原來阿飛哥俾阿興哥搞低咗。啊，你聽到啦，睇翻 cam 啦。啊，頭車喺呢度啊，只一個行啦。跟住二車而家仲有3個圈啊，二車都係一個行。因為頭先阿興哥撞咗啊，咁啊有個事故，咁啊而家追住少都唔係咁易啊。我影下落笑啦！呢條傻閪啊，自己行咗翻嚟，壞車呢個啊，你睇下佢幾多失落，講閪咩？講都冇撚用啊！冇得投訴啊，知唔知啊？啊，冇同主席投訴。喂，落笑！好啦，睇翻賽事先。好啦，而家睇翻傑少，阿興哥後邊應該軒仔，軒仔有機會俾人過啦，冇啦，一個 T1 擺埋去，擺到。拉住2個圈啊！拉住2個圈。第1名而家蛇仔灣應該就坐定一6㗎啦，第1嗰個。啊！哎呀！影低你啊！軒仔好似你撞低咗喎！打手都冇人啊，認到你啦已經。翻嚟快到拉，最後一圈啊！翻嚟衝線啊！翻嚟先，未到。準備翻嚟啦，準備。咁啊，頭車喺蛇仔灣係啦，頭車準備衝線，頭車準備翻嚟衝線。好啦，頭車入埋最後呢個彎就衝線啦，影一影頭車先，我哋翻嚟衝線先。好啦，格仔期出 ，OK， 頭車係你啊，75號車。好，二車傑少，跟住3車興哥。4車應該係軒仔，跟住5、6、7啦阿賢仔嗰啲啊，賢仔真係油車好啊阿飛哥得啖笑啦，俾阿軒哥搞低咗，呢個應該係阿思豪，跟住黃衫呢個我唔知邊個啊，睇唔到啊，呢個阿漢哥都係油車好啊，漢哥，你真係頭都痛啊！屌你咪！喂，我哋仲有條女未衝線啊！條女翻嚟，條女唔翻嚟，唔衝線啊，讓你一圈啊！條女讓你一圈。大圖啊！係。喂，咩事？甩鏈啊！影呢個先，呢個係俾人搞低嗰個嚟嘅，蝦邊個嚟嘅先？呢個邊個啊？冇啦，佢都本來係有機會贏嘅，不過搞低佢啦。阿姨就搞低佢，興哥，你好彩啊，傑少你頂得住。而家沙冧啊，係你啊，影緊到你啊，罰3圈啦！影到你啊！推低人哋啊！睇到你啊！阿賢仔油車好，你喺度。人家有愛。喂，飛哥，屌你老味，你俾阿興哥搞低，你有冇搞緊錯啊？好啦，今日賽事暫時完畢先，轉頭決再見。